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ayley Family。我上嚟，我 Marcus，小朋友，我哋今日嚟到邊度玩？梅芳公園。係我哋之前嚟過梅芳公園啊，記唔記得？上次咧落大雪，好多嘢都冇開，所以我哋今次再嚟一次，好唔好？好。好啦，入去玩啦。今次好快都唔好玩喎。好啦，俾姐姐吸一下先。我哋今次又嚟到梅芳公園啦。我要玩嗰個激流。上次嚟落大雪，好多嘢都冇玩到，今次要玩翻舊本啦。喂，上次我哋呢個車冇玩到，不如玩呢個先啦，陣間唔使上翻嚟。呢個自己踩出去噶，夠唔夠高？度下高先。哇，高咗啦，終於唔使用紙巾啦。拜拜 ，Hayley。我踩緊啦，但係我隻鞋太大咧，我踩唔到落去。我要咁樣踩啊！ Hello， 好熱啊！已經俾心機踩啊吓，知唔知？唔踩啊！呢度居高臨下，可以睇晒成個梅哇，芳市啊！好靚啊呢度！哇，好靚啊！好啦，我哋去玩激流啦，同你玩一次好唔好？跟住好兩次。就係呢個激流啦。好。得意濕咗咋？希希啊，因為上路去嗰陣時，你辛苦先落正面落。哇！已經冇得走啦，希希。幾冷靜。我心晒啊，爸爸！哇！揸衝落去好勁嘅喎。係啊，有好煩啊！哇！出嚟！哇！哇 ，Mason， 你做乜唔出聲啊？你咪唔舒服啊？我濕晒，你睇下。完啦！完咯，就咁噶咋？冇㗎啦。我真係完啦！嚇！點解嗰條上滑梯冇咗嘅？就係咯。咁咪激流？個 slide 冇咗啊！以前喺呢度上落嚟㗎，點解會冇咗？你最開心啦，係咪啊？好失望啊！對我嚟講係冇。係咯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玩呢個末日火山啦。有冷氣咁多？絕對冇啊！如果要單買咧，呢度係600yen一個人啊。入去啦，我哋係任玩啊今日。如果呢度放啲樽魚，我可以喺度玩一日。入邊玩咩啊？入邊玩尋寶，跟住去到臨尾咧，喺個末日火山度掉啲波波落去就贏噶啦。揾到第一個，跟住撳就提3個嘢，就可以去頂嗰度。伸隻手入去。我唔知啊。做翻佢本身件衫啊！有樣睇㗎。一開始有佢哋個服裝俾我哋睇下㗎，跟住我哋就要記住拼翻出嚟。哦，呢條，隻鞋咧，粉紅色。喂，你哋兩個喺度鬥搶，啱好整到啊，犀利啊！好彩，啱啱砌到啊！跟住佢會俾個玫瑰你。我哋再揾埋喇叭聲。呢個啊，你聽下。最後嚟到末日火山呢度。哇，開始啦！執波掉落去。打佢啊！掉啊！火山爆發，係咪全部死晒啦？我哋 fail。喂，我哋玩得好勁㗎咯喎！我諗住求其玩success 嘅喎。好殘酷啊！輸咗啦！喂，臨尾我覺得係呢個，因為係左右，而家爭個中間。你試下貝殼，咁我哋起碼有一個人會贏啦。嚇，仲要 check 㗎？唔係求其㗎。我試咗先，我試咗中間先。究竟爸爸估得啱唔啱咧？啱啱先。
啱咗，係中間啊，係半殼，係半殼啊！玩完啦？咁空虛嘅，又輸咗，又贏咗咁樣。我哋再嚟到紀念品店。 Haley 揀咗邊個俾我睇下？一個係 Haley，一個係 Ingo。好，木製過山車啊，嚟啦！做咩事啊？你做乜事啊？做乜軟攤在地啊？陣間唔可以扶住，要全程舉高手，得唔得？扶住。你要扶住咁唔好玩噶喎，呢個嘢已經唔好玩噶啦，再扶住就更加唔好玩。講你係叻，我去玩啦。Cheers！哇 ，Mason 同流流啊 ，Hello！ 舉高手！好唔好玩啊？非常之好玩。係咪一啲都唔驚啊？係咪好舒服個速啊？度咧，連隔夜飯都嘔出嚟。咁樣嘔未啊？你去試下咪知咯。喂，佢哋要去玩，你玩多次喎。點啊？頭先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勁唔勁咧？離心力唔勁，一啲都唔冇。係咪啊？你哋兩個玩咗2次添，真係好好玩。而家玩咩？林林？八爪魚。好。但係行到一半，我哋又見到呢個喎。玩一鋪有得抽張卡喎，跟住我哋再玩啦。我得揀一個啦，爸爸揀綠色，我得我綠色嘅喎。嗱，你哋唔記得晒啦，而家綠色我擺落去。嗱，佢呢度綠色咧就做，呢度都有綠色。綠色啊，都係我㗎。你呢個係藍色啦，係啊。我哋要喺呢度收集分數。綠色係我㗎。快啲揾齊佢。個綠色嘅正啊！當然表現都係搞轉色，出去抽獎啦！收集完，我哋就可以去打大佬啦。我1萬分喎！哇，唔使拍㗎而家。哇，我閃卡啊，90 level 啊！下邊啦，妹妹。插落去，下面。輸咗，快啲兩隻手拍。又輸咗啦，咁難揾嘅。最後我哋全部輸晒。每人攞張卡出嚟睇下先。我係90呢嘅閃卡啊！你95，但係你唔係閃卡，你輸咗啦。有好多卡俾人抽，影你嗰張卡咧。哇，勁喎！盈盈今次有閃卡喎，你咧？哇，你呢張卡真係好醜樣啊！之後盈盈抽到個特別版啊！哇，好靚！呢個有冇袋啊？咁佢呢個冇 HP 啊，係喎，level 係問號喎。你終於贏到特別版啦！勁過100 level 啊！啊，龍又嚟挑戰啦！哇，係犀利喎！哇，還犀利喎！佢大個啦，長大啦哦！4個就有獎啦，冷靜啲，Haley，冷靜啲，Haley，4個先有獎噶。你巧妙地避開咗喎。好難啊！成功2個，耶！哦，好勁喎，同家姐一樣喎。哎呀，爭少少。睇下至尊寶先。哇，神槍手啊 ！Too green， thank you。跟住我哋再去玩拍拍拍。小朋友一隊啊，大人一隊啊。你哋啲手咁短，快小輝，快啲啊，快啲啊！你哋幾分啊？知唔知幾多分啊？16000啊，上唔到榜啊！希望你哋至少過萬啦。撳掣啊！撳掣啊！唔撳掣嘅，唔好多嚟走啊！一人守一邊。
綠色冇㗎係㗎，綠色唔係㗎，去翻紅色啊，去呢邊啊，變咗佢阿哥自己玩咯。哦，犀利！跟住就到爸爸們啦。佢今日阿哥唔好參埋。哎呀，第4名啫我哋。交同你啦，係。21000上唔到榜啊！你幾多啊？我哋上榜第4名嘅，我哋係唯一上榜嘅一 team 啊！好啦，我哋跟住嚟玩呢個射槍，雷射槍。有24000，4600，已經300，我哋65800分啊！哇，我哋贏咗啊，係嘛？今日最高得54000啫喎。你哋幾多啊？全部加埋。你哋一定唔夠我哋低。我哋6000幾啊！我哋。Mason 講你幾多分俾佢聽下。盈盈都啱啱好有300咋。唔係啊，佢38啊。佢係啊嘛，爸爸我做緊乜嘢啊？我唔知喺邊。玩咗咁多嘢，我哋終於嚟到八爪魚啦！我哋唔轉嘅，我哋唔轉嘅。好唔好玩啊？又嚟多次。跟住嚟咁樣。哦，係啦。今晚先睇咗佢哋時間。加油啊！捉實啦！好開心啊！舉高手，點啊？正唔正啊？正，跟住就玩呢個啦。好驚啊！好遠啦，佢哋啲上賊船啦，你個仔逼我上賊船。我唔訪問你就開，正唔正啊 ？Mason 正唔正啊？正。你都低頭唔得嘅咩？係都要昂高頭。喂，叔叔，我見到嗰隻滑浪飛船喎。唔係啊嘛？喺嗰度喎。原來我哋記錯咗啦！我哋入錯窿啊！我哋入錯窿啊！錯咗啦！係咯。Haley，而家係玩埋滑浪飛船同埋嗰個轉過山車好冇？要鬥大聲我哋睇下，最大聲可以嗌到800幾喎佢哋。邊度嚟啊？哦。你可以玩好啊呢度。原來我哋仲有好多機動遊戲未玩啊！見到個過山車。我哋陣間要鬥大聲。鬥大聲。要超大聲啊！鬥大聲啊！呢個遊戲係。咁我玩晒。嚟啦！大聲啲！我睇下幾多分？371。一啲都 feel 唔到。啲離心力都冇係嘛？我今次坐前面試啊！拜拜 Haley。我再去玩埋呢個過山車。出發啦佢哋！呢個係冇離心力㗎。我發現我今日全部玩嗰啲都冇。你有冇玩黃色嗰個氹氹轉過山車先？有冇玩到嗰個啊？有冇玩過嗰個啊？燒咗佢，搣咗佢。我哋上次影過啦，都係咁嘅，好恐怖㗎。嚟到最後，梗係要影張合照啦！ 1、2、3，耶！好啦，小朋友，今次夏天嚟到梅芳公園好唔好玩？好啊！你講先，最正係邊一隻 game？跳樓機。過山車同埋 BB 跳樓機。你都係 BB 嚟㗎。阿 Mason 咧，最正係邊一個啊？你玩得好多機嘅。Mason 最中意係白色過山車，好犀利。Marcus 咧？
八爪魚好 OK， 同埋我八爪魚。好，家姐咧 Haley 漂流哦，嗰個咧滑浪飛船，我第一次搞錯咗，以為冇咗啊，原來仲有嘅。今次咧，我哋就揀一個冇落雨嘅日子嚟啦，費事你有冇得玩啊？因為上次咧落太大雪啦，好多機動遊戲都閂咗，所以我哋今次嚟補翻。係啊，今次真係好熱啊！啲人仲少過冬天嗰陣時啊。夏天咧，如果大家要嚟咧，要小心啲，真係非常之熱。最好就春秋天啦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哋又係玩到5點先走啊！今日雖然咧而家夏天咧係好熱嘅，但係人咧頭先都講咗啦，係少好多，所以啲機動遊戲咧唔使好排隊啊。咁啊，大家最緊要揀個唔好落雨嘅日子啦。如果唔係，啲機動遊戲都係會閂門嘅。咁啊，今集係我哋關西之旅嘅最後一集啦。聽日我哋就翻加拿大，先宣布佢哋翻香港啦。咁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呢個系列咧，可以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同埋留言話俾你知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 Haley， 拜拜 Haley， 拜拜，再見。我哋今輯嘅關西之旅就係咁啦，你哋中唔中意呢？我哋仲有好多關西景點未去啊，有機會再拍多輯啦，拜拜。